癌前病變咧係指我哋嘅身體組織出現咗有可能演變成癌嘅病理變化。咁一般咧常見喺我哋胃啦、大腸啦、前列腺或者係子宮頸等等嘅位置嘅。如果我哋掌握到呢個癌前病變嘅階段，配合適當嘅治療咧，就有機會防癌抗癌。咁如果你想知道點樣去逆轉同埋預防癌前病變嘅話咧，就等我哋一齊問問崔博士啦。嗱，子宮頸癌咧呢4個字真係令女性聞風喪膽。咁點解咁講咧？就係呢個女性常見嘅癌症之一啦。咁我知道呢個子宮頸癌咧就係由人類乳頭瘤病毒咧令到呢一個細胞病變所致嘅。咁亦都係我哋常講嘅 HPV 啦。咁甚至有人估計有一半人喺一生入邊咧至少都會感染一次嘅。咁崔博士啊，我想請教一下啦，究竟有咩方法我哋可以知道自己到底有冇呢個潛在嘅風險咧？或者有啲咩病症其實已經係提醒我哋要留意啦。如果要知道有冇呢個問題咧，應該分2方面考慮。第一，多留意自己嘅症狀。係咁第二，當然要去做啲跟進嘅檢查啦。喺症狀方面咧，子宮頸癌最常見或者最主要嘅症狀咧，就係接觸性嘅出血，係有時唔正常嘅。譬如話性交之後咧會出血啦，又或者咧平時唔應該嚟月經或者出血嘅時候咧，佢會突然間出血啦。尤其是係過咗更年期嘅婦女，佢更年期之後咧唔應該有血嘅。咁如果出現有出血嘅現象，咁呢啲就係唔正常嘅出血。第二咧就係分泌啦，分泌多我哋叫白帶啦。白帶咧，譬如話多到好似水咁啦，或者咧就有黃色啊，甚至咧黃黃綠綠帶血啊。咁仲有所謂五色帶下，即係話咧樣樣顏色都有咧。咁呢啲亦都可能係唔正常嘅症狀。咁亦都要留意同埋跟進嘅。另外咧就係個小腹痛啦，譬如話個瘤咧就係壓住神經啦，又或者咧就係引起一啲盆腔炎啲炎症反應啊，會痛啊，甚至咧個腫瘤咧侵襲到啲神經，呢啲痛。咁當然啦，呢啲已經慢慢咧進入咧就後期啲嘅階段。咁你要及早啲咧係留意到呢啲症狀，去揾婦科醫生。咁我想問下，有啲咩檢查我哋可以做嘅咧？嗱，婦科醫生咧一定會同你做啲盆腔檢查啦、宮腔鏡啦，或者做埋啲超聲波啦。咁呢啲檢查好普遍嘅，做一啲咧就係子宮頸嘅抹片檢查啦。以前叫做 Pap smear 啦，柏氏圖片。咁而家咧，甚至可以攞到啲細胞浸落喺啲咧藥水入邊，即係濃縮咗啲細胞嘅聚集，咁喺玻璃片上邊放喺顯微鏡下咧，就睇下有冇呢啲變咗異嘅細胞啦。咁如果真係見到有啲異常嘅細胞啦，咁我哋係咪去到呢個癌前病變嘅階段咧？一係做手術，一係就切咗佢，先可以防止再演變落去變癌症咧？其實唔係嘅，我哋呢個咁嘅子宮頸癌嘅變化咧，就經歷唔同嘅階段，尤其是咧有所謂癌前病變。喺癌前病變階段咧，有輕有重，或者我用啲圖片簡單介紹下呢個階段嘅變化。呢度咧正常嘅子宮頸鱗狀上皮組織，一層層好清楚嘅，睇到啲細胞咧，細胞核同個細胞壁個比例咧係好大嘅。嗱，如果出現咗咧低到鱗狀上皮細胞嘅變化咧，我哋睇到啦，啲細胞核大咗啲，黑咗啲。特點咧，細胞核嘅外圍咧有啲空洞嘅，呢啲咧就係俾嗰啲 HPV 病毒感染咗嘅細胞啦。呢啲咧細胞就會有機會再進一步變異嘅。咁佢再發展落去咧，嗰啲細胞咧越變越大啦，啲細胞核好唔規則，呢啲咧就已經去到咧高度嘅鱗狀上皮細胞內嘅病變啦。咁英文咧，我哋有聽到話 CIN1、CIN2、CIN3 就係呢一類細胞一路咧變落去。如果我哋喺切片嗰度睇到咧，頭先一層層嗰啲冇咗咯喎，亂晒龍咯，就俾呢啲咁嘅癌細胞咧充斥住成個表皮嘅咯喎。咁再落去啦，啲細胞你睇到越嚟越大啦，細胞核，細胞有深色啦，啲形狀咧亦都好唔規則啦，先譬如原位癌啦。跟住再落去咧就係
我哋整個組織睇到咧生咗一嚿嚿啦係嘅組織，咁呢個就已經變成咧子宮頸癌㗎啦。Dr. Choi，頭先你講到癌前病變有幾個階段㗎嘛？咁係邊一個階段係可以俾我哋知道，哦，仲有得救可以逆轉到嘅？最早第一個階段咧，就叫做 ASCUS，係一個即係冇臨床意義，就未曾確定咗佢係乜嘢問題，不過係呢一個整個癌前病變最早期嘅階段，可以咁講。呢個咧其實係好輕微嘅，可以走翻轉頭嘅。跟住落去 CIN1，甚至 CIN2 呢啲咧都有機會可以走翻轉頭嘅。咁啊，婦科醫生咧通常建議你隨訪啦，3個月到6個月，再觀察一下啦。咁當然咧，做定一啲預防措施啊，譬如話咧比較注意個人衞生啊，性生活方面咧就比較規律啲同埋衞生啲啊，等等啦。咁啊，再翻去睇，但係再落去 CIN3 同埋咧嗰個 CIS， 即係原位癌咧，呢啲就比較難啦，一定要做一啲治療嘅方案，譬如撩咗嗰啲有病變嘅組織，或者做一個英文叫 LEP 嘅治療方法等等咧，就可以咧就清除到佢嘅。咁中醫又會點樣治療咧？中醫咧就係認為咧呢個子宮頸癌嘅發生咧，病因多數係多產啦、防勞啦，或者咧唔衞生嘅性生活啊，或者受到感染啊等等啦，令到自己本身咧嗰個正氣虛弱咗。咁然之後咧，跟住咧細胞變異啦，中醫就會根據病人體質同埋佢嘅情況，而咧做出一啲所謂辨證論治。咁譬如有啲人體質係屬於陰虛嘅，比較咧就係瘦啊，會煩躁啊、失眠啊、五心煩熱啊。咁我哋通常咧就針對滋陰滋補腎陰，然之後咧清熱解毒，因為始終認為咧都係有啲外邪啊，有啲毒喺度噶嘛。另外咧調翻轉嚟有啲咧就係都係荷爾蒙失調引起嘅身體體質咧，就話陽虛啦，其腎陽虛嗰啲人好怕凍啊，好容易攰啊，面色白啊咁等等嘅。咁呢啲人咧，佢出現咗症狀之後咧，咁通常中醫就會咧溫補腎陽啦，同埋咧就清熱解毒。咁仲有一啲咧就係同情緒有關嘅，有啲肝鬱嘅問題啦。肝氣鬱滯嘅話咧，個人咧好煩躁啦，好猛啦，成日咧就係失眠啦、發嬲啦等等嘅。咁結合埋有一啲相關症狀嘅話咧，咁我哋就將佢咧要疏肝解鬱。另外咧，仲有一啲咧就係有濕毒熱毒型啦，咁呢啲咧或者咧結集埋有淤血嘅，咁呢啲咧就係濕熱血瘀嘅型咧。我哋呢啲人咧佢嘅症狀比較嚴重啲嘅，譬如話咧就係啲白帶好多啦，五顏六色啦，就小腹盆腔咧會出現痛啦，咁等等呢啲咁嘅現象嘅，流血就比較多啦。咁呢個時候咧，咁我哋就會一定要咧去濕熱啦，清理濕熱啦，同埋咧就係解毒化瘀啊。中醫就係用咁嘅思路，咁一方面咧要扶正，一方面咧要驅邪，即係扶起身體嘅正氣，抗病，將嗰啲引起病發嗰啲咁嘅濕毒熱毒啊等等咧，將佢清除咗佢。咁關於子宮頸癌呢一樣嘢啦，其實西醫就會建議大家打呢個 HPV 嘅疫苗。咁中醫又有冇啲咩預防嘅方法嘅咧？中醫預防嘅方法咧，不外乎喺我哋起居飲食方面咧着手啦。譬如話喺個人衞生方面要多留意啦，多啲清潔自己身體啦。咁同埋咧喺性生活方面咧要做得比較衞生啲啦，同埋咧就合理啲啦，唔好太濫啦。咁仲有咧就譬如話煙酒啊，咁嗰啲致癌物質我哋都要遠離下嘅。咁喺飲食方面咧，着重一啲譬如話有營養啊、高蛋白質嘅新鮮嘅蔬菜生果等等呢啲之餘咧，都建議可以用啲中藥啊，或者結合啲食材咧煲一啲湯水啦。我想問下咧，中醫有冇啲咩湯水咧可以預防呢個子宮頸癌或者係癌前病變嘅咧？我哋嘅湯水咧不外乎咧就係要健脾啦、去濕啦，或者咧就係健脾清熱解毒，
介紹一條咧係有白果啦、生薏米同埋蓮子，特別係生薏米、蓮子咧都係有健脾嘅。生薏米就去濕，對於預防子宮頸癌咧佢有啲幫助嘅。咁另一條湯水咧就我哋用兩個清熱解毒嘅中藥啦，一個係車前草、車前子都得嘅，同樣功效。另外就係土茯苓，呢兩個咧清熱解毒、消炎啊、去濕嘅作用嘅。咁我哋建議呢兩個湯水都啱用。另外婦女咧平時都可以飲用下，譬如話益母草啦、白花蛇舌草啦，呢啲單獨煲水或者加少少片糖，因為佢兩個都寒涼嘅，咁加啲片糖咧就溫一溫和下個胃。呢啲對女士咧都係有幫助嘅，一個月飲一兩次啊都冇問題嘅。我都有聽過有一種食材咧，就係大豆。因為有人話咧，食得多大豆，譬如食得豆腐啊，飲得多豆漿啦，都可以幫助預防呢個婦科病嘅喎，係咪真嘅咧？嗱，我哋知道大豆咧最受爭議嘅入邊就係佢一個成分叫大豆異黃酮，係咁被認為係屬於植物性雌激素。咁啊，我哋知道癌細胞嘅發生咧，特別係女性生殖器官嗰啲癌細胞嘅出現，好可能咧就係俾雌激素受到雌激素嘅刺激，而令到佢惡變嘅。咁所以咧喺醫學界咧曾經引起爭論，認為咧大豆喺呢方面咧就係會有害嘅，因為有異黃酮啊嘛，有植物性雌激素啊嘛。咁但係另一種講法就話，咦唔係噃，因為咧異黃酮嘅植物性雌激素佢嗰個強度咧就只不過係人體雌激素嘅幾千分之一。甚至成萬分之一，係非常弱嘅。因為雌激素要產生作用咧，一定要同細胞嘅受體結合，即係等於你開道門一定要插到嗰條鎖匙入去咧，開到道門。咁但係假如咧俾啲冇咁惡嘅賊佬霸咗個鎖匙窿先，咁啲好惡嗰班賊咧就入唔到呢間屋啦，就唔可以咧就為所欲為啦。所以喺呢方面咧就認為咧就係大豆異黃酮或者植物性雌激素咧，仲發揮咗一個保護嘅作用嘅，只要你唔過量，咁食得其所，咁其實咧就唔怕嘅。咁點樣為之過量咧？記得有啲數據，有兩個國家，一個日本，一個美國。日本嘅婦女咧就係日日咧都食好多大豆類製品嘅，有納豆啊、毛豆啊、青豆啊、味噌湯等等。而咧美國嘅婦女咧好少食呢啲嘢嘅，但係咧日本婦女話乳癌啦，我哋講緊乳癌嗰個病發率係相當低嘅。發覺日本婦女咧，的確咧就食好多豆類製品，一日可以食到50-60克，但係入邊所含有嘅大豆異黃酮咧係少過1克嘅。而美國婦女咧，佢哋唔食豆類製品，但係佢哋食 supplement，但係咧吞咗一粒，通常咧含有嘅大豆異黃酮咧都超過100個毫克嘅，佢吸取嘅量咧就多咗好多啦，係啦。咁太多就係不妙啦。今日咧好多謝 Dr. Choi 同我哋講解咗子宮頸癌啦，同埋相關嘅問題嘅。咁如果大家仲有其他嘅疑問嘅話咧，歡迎留言俾我哋。我哋下集問問崔博士再見，拜拜。嗱，如果大家中意呢個健康資訊嘅分享，就可以訂閱我哋健康媽嘅頻道，撳埋呢個鐘仔。下次再見。